嘉瑩，好高興見到你啊！係好耐冇見。上次見係差唔多2024年啦，之後咧你就去咗北京受訓，我哋好驕傲，你係我哋第一位香港人員參與國家嘅航天任務。我哋喺呢度咧，第一係祝賀你啦，亦都係寄予祝福，我哋都係表示關心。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關心，係啦，我會好好加油嘅。你嘅生活點啊？喺訓練中心，每日都係排得好滿咯，基本上係真係好艱苦啦，我覺得。但係總算而家都到點啦，即係而家我都係好有信心可以係完成到呢個任務咯。從來未試過咁耐離開香港咯，咁所以都希望即係完成咗任務之後，可以快啲翻到嚟香港嗰度感受一下香港嘅各樣嘢咯。在1年多的時間呢，您就完成了所有艱苦的訓練，達到了這個上太空執行任務的標準，我們都為你感到驕傲和自豪。我相信咧，17萬幾個會員咧都一齊係為你感到好光榮，亦都為我哋自己感到好自豪嘅。你嘅家人喺北京生活係可以嗎？都好好，小朋友都好開心喺呢邊讀書。你嘅成功參與今一次嘅航天任務咧，係表示國家對你嘅認同，亦都表示國家咧對香港嘅信任同埋支持。一定會全力以赴做到最好。好好休息，保持狀態，好，放鬆心情，咁以最佳嘅所有條件翻嚟話俾我聽嘅感覺，預祝你圓滿成功。多謝。為我哋嘅國家航天事業咧續寫輝煌嘅篇章。會嘅，我會加油。